咁去做車人民，車人民都可以做。頭先喺 IG 睇完條片，有啲人訪問啲06啊，啲10嗰啲，跟住話你覺得幾多歲幾年生嘅人就老，跟住就話98年嗰啲咯，嗰啲就係好鬼老，拗嚟晒頭。冇理佢啦，嗰啲 Gen Alpha 佢怪怪地，佢鉗地嘅，唔好理佢哋。好恐怖啊！夠膽死，跟住有個06嘅，跟住又話我2000年之前嗰啲可以揸拐杖嘅咯，我拗撚晒頭。係啦，呢啲玩膠嘅。打到佢揸拐杖咪得咯。一支攞住咗鐵通毆你喺腳度啊！你而家揸拐杖啦，06都好老啊！喂，點解三個揸拐杖嚟毆到三個一齊？梗係唔係啦，屌到個身你要毆到佢粉碎性骨折，等佢一世醫唔翻先可以。咁就唔使揸拐杖啦，咁就可以揸車咯，做4G 先。咁可以做車人民，車人民都可以做。